友們，早晨啊！啱先我扮嗰啲博主，每日起床拉窗簾扮得似唔似？而家準備落去食翻個靚靚嘅早餐先。呢間酒店嘅早餐好似係用隔離呢間日本餐廳，睇下佢咩料先。入門之後呢，會有一啲果汁啦，不過唔知係咪鮮榨。跟住呢邊有一啲水果，跟住呢度有一啲火腿啦、芝士、沙律。呢邊就係一啲炒嘢類嘅吧，雞肉咯，唔知咩嚟嘅。有培根喎，我最中意。跟住上邊係一啲炸物、煎蛋，叫靚女整咗杯熱拿鐵。睇下我揀咗咩？茄豆、芝士、培根，仲有呢個粉。試下呢杯拿鐵得唔得？普普通通嘅拿鐵啦。啲培根感覺唔錯，乾身培根。啱先我揀咗4種唔同嘅芝士，諗住都試下。準備自製一個靚嘅包。feel 下樣，一啖噬落去，頂啱先唔記得搽黃油，重新嚟過。一定要搽黃油先會絲滑啲嘅，要 feel 咩？我都想落去游水啊，但係我冇帶泳褲。再唞下先啦，有冇難得住呢個星級酒店，帶大家落嚟下邊個游泳池睇下咩料先。呢度可以浸下腳喎，俾我。有冇 feel 啊？呢度？可惜我冇帶泳褲。其實呢個泳池都幾大下，一直延伸到去呢邊。佢呢邊都有㗎，佢係一個 L 型啊。哦，嗰度之前可能地震震爛咗，嗰度都可以啊。佢呢度對面呢個大廈都幾有設計感喎。感受下呢個少少嘅陽光同埋景色。喺度靜靜雞感受下。check out 啦，咁我哋係晚上大概7點左右嘅飛機吧，跟住下午再去影下相。
大概係咁啦。今日係陽光明媚嘅一日，依家步行去附近影下相先。轉場揾個地方飲杯嘢，食個 brunch 先。喺酒店食完早餐都冇食嘢。呢度有間應該係讀 Toby， 唔知係咪咁讀咧？試下佢先。又係呢個漂亮飯，點咗一杯凍拿鐵，一個水果碗。今日又係食啲白人飯。有門食翻個靚靚嘅蛋。現在又轉場到一個社區，再繼續影下相，探下店。有一啲文創嘅小商鋪。跟住呢度有啲餐廳。又有門前一排泰國受地震影響咧，你哋喺社交媒體上面見到個泳池啲水飛來咧，就係前邊呢棟建築啦。佢依家好似係維修狀態喎。哇！又有門，我嚟咗幾日，生咗2粒豆。我哋依家轉場嚟飲咖啡 ，Beans Coffee。啱先喺度揾嗰個門頭，到啦。俾大家研究下佢嗰個菜單先。佢最出名應該就係 Dirty， 因為 Dirty 太細杯啦。係啊 ，Dirty 超級細杯。俾大家睇下佢入邊嘅裝修。呢度好似仲有個炒豆機喎，跟住入邊係咖啡機咯，磨豆機。點咗3杯嘢，80蚊人仔。一杯係柚子蘇打，有咖啡嘅；另一杯係 Coconut Latte， 第3杯係 Dirty。俾大家睇下呢3杯嘢。呢一杯 Dirty 之前飲過啦，好滑。今日最主要係試呢2杯。試下呢一杯 Coconut Latte。好重嘅椰子味，都可以吧。不過我個人中意飲純嘅拿鐵多啲。呢杯有啲似瑞幸嘅嗰個叫咩啊？瑞幸有杯嘢叫咩啊？生椰係有啲似生椰拿鐵，就係咁嘅味啦。翻嚟酒店拎我哋啲行李，準備出發去機場啦。依家出發去機場啦，又有門。佢呢部車比較細，所以有一個篋要放喺前邊。佢呢部車裝咗好多儀表，好勁。到咗機場啦，好多人喺度值機啊！天氣非常唔錯。又有門，我哋安檢員入嚟啦，跟住睇下有咩嘢食。想食啲咩啊？睇下咯。呢度有好多免稅店，可以查下有咩食㗎？用手機查咯。喺星爸爸買咗杯嘢飲加個croissant，總共係50幾人民幣。呢度風景唔錯。個杯嘢係咁嘅喎，係沙冰嚟，我以為係偏果汁類嘅。跟住呢個croissant好大個，陣間可以上飛機食。又有門，依家喺度候機啊，等緊，可能大概6點半左右就可以登機啦。
陣間就準備飛返廣州啦。咁今次喺曼谷差不多玩咗1個星期，都幾開心嘅，因為開發咗一個新嘅城市。曼谷就好似一個大都市咁，而清邁咧就好似一個鄉村 feel， 係啦，各有各好咯。咁我哋下次見啦，peace out。